各位市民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博巴同你湯社區事為你而博。最近咧，有啲市民咧就同下貨反映咧投訴喺街度咧，隨住可以見到咧一啲嘅雜物嘅貨品咧係周街擺。咁啊，帶大家嚟到我哋嗰個城道東路呢個橋底，第一個其中一個黑點。今日拍攝嘅情況咧，就見到有警車度咧進行執法。貨物阻街咧，有啲咩睇法同埋有啲咩意見啊？梗係阻街就唔好啦，即係運輸嚟清潔咗，冇棘到人跌倒，大家都係想安全。我哋都同政府部門咧係加強嚟溝通，咁啊分短期、中期、長期措施去幫手處理啦。短期我哋會喺度咧就係加設橫額，咁同食環署警方咧就加強執法。中期咧我哋會唔會咧就喺黑點裏邊咧裝多啲嘅 CCTV， 一見到呢啲貨品嘅情況底下咧就做得檢獲跟進。第三個我哋咧長期咧我哋會揾出同一嘅承辦商啊，同埋一啲嘅運輸公司或者啲網絡嚟講咧溝通，會喺附近咧揾多啲嘅街鋪啊、店鋪啦，就進行呢個嘅分貨，成一個小組咧係改善呢一個全港性嘅問題，唔單止係九龍城問題，我哋會密切跟進留意嘅。多謝大家。如果大家想睇到最新嘅 YouTube 片，歡迎大家訂閱博巴同你 Talk，亦都請大家幫忙分享、share 同埋撳個 like。我係博巴，下次再同你 Talk。